書中咧有個例子係講到咧《華嚴經》係啦，咁《華嚴經》入邊咧有一個叫做善財童子，咁佢一日咧就去到彌勒菩薩，係想參見彌勒菩薩，咁就去到咧毗羅遮那佛嗰個樓閣嗰度啦，係啦，毗羅遮那嗰個莊嚴樓閣嗰度係啦，咁彌勒菩薩咧就一彈係啦，隻手一彈。咁就開咗個樓閣啦，係啦，彈指出間咧就開咗個樓閣，係啦。咁開咗個樓閣入邊咧，個樓閣入邊咧，其實咧善財童子可以喺個樓閣入邊咧見到咩咧？見到阿僧祇嘅寶樹啦，見到阿僧祇嘅羅網啦，見到阿僧祇嘅宮殿啦，甚至見到阿僧祇嘅樓閣，都係一喺個樓閣度見到。係啦，咁咧喺樓閣入邊咧有啲牆噶嘛，係咪？咁喺牆嗰度咧，亦都見到咧，好犀利嘅見到咧，彌勒菩薩咧係講經説法嘅時候嘅個相啦，見到彌勒菩薩咧係行善嘅相啦，係啦，咁亦都唔係行善即係修恩嘅相啦，亦都見到咧行菩薩道嘅個歷程啦。彌勒菩薩行菩薩道嘅歷程，都喺個牆上面見到，亦都見到咧見到咧他方世界咧嘅嗰個剎土嗰個見嗰八相成佛啊，係啊，都喺嗰啲牆嗰度見到。唔單止見到彌勒菩薩做修恩嘅歷程啦，仲聽到個聲，係啦，聽到個聲，嗰啲牆都聽到，係啦，咁。所以咧，當時咧善財童子咧就見到呢個境界就不忘念，係啦，咁所以有個至莊嚴嘅解脫門，得到至莊嚴解脫門啦，係啦，亦都正入等菩薩嘅位置，係啦，咁咧其實咧仲有一個宮殿嘅，就叫大自在梵天水晶光殿，係啦，咁呢個光殿咧係咩嚟咧？佢可以咧。呢個宮殿入邊咧，其實咧可以睇到3000大千世界嘅景物。咁即係咩咧？其實佢可以睇到咧諸天嘅宮殿，喺呢個宮殿入邊睇到諸天嘅宮殿，睇到龍宮嘅宮殿。龍宮即係龍王啦，住嗰啲宮殿，龍王都有福報嘛，住嗰啲宮殿，甚至睇到咧阿修羅嘅宮殿，係啦，同埋咧人間啦，人間嘅宮殿，人間住嘅屋咧，佢都可以。透過呢個宮殿係睇得到嘅，甚至睇到大自然景象咧，山川樹木嘅景象都可以透過呢個宮殿睇到得晒。仲甚至咧睇到咧眾生嘅好臭啦、清濁啦，都可以透過呢個宮殿睇到，即係睇到所有眾生嘅心念啦，都可以透過呢個宮殿睇到。呢個宮殿咧就可以好似咧觀掌上明珠一樣，即係觀掌上珠，即係。好似揸住粒珠睇到晒所有嘢啦，係啦。咁而因為咧極樂國土咧係因為阿彌陀佛嘅清淨，所以咧清淨咧，所以可以因為透過阿彌陀佛修到咁清淨，而睇到咧所有嘅即係好似明鏡咁樣照見到其他地方，甚至其他3000大千世界嘅景象咯，係啦。咁都可以咧喺翻極樂國土嗰度呈現出嚟。咁極樂國土嗰度咧，其實可以睇到咧眾生，睇到眾生嘅嗰個叫做咩善惡因緣，係啦，見到咧眾生做嘅嘢善惡因緣。咁其實咧係啦，即係極樂國土咧，佢嗰度講咧，其實極樂國土有宮殿咧，有樓閣啦，亦都有寶樹啦，亦都有珍寶牆上邊啦，都好似清淨明鏡咁，即係好似鏡咁，係啦。咁入邊咧都可以照見咧十方無數嘅國土咧嘅淨偉諸相，即係可以睇到咧其他唔同嘅國土嗰個清唔清淨啦，甚至咧係咪好所有嘅相都係睇到。點解要咁做咧？令到咧極樂國土嘅天人啦，都能夠係見異思齊，同埋因為睇到呢個景象，能夠去見惡內散，係啊。咁呢個就係個目的咯，係啦。